出街咧，我哋女仔通常帶細袋啦，就教大家帶最少嘢出街可以補到妝嘅方法。補妝之前咧，請準備一張紙巾，先印走油光先嘅。我示範咗個鼻先啦，因為啱啱出油多啊嘛，個粉底走咗噶啦。如果就咁樣加粉餅咧，會可能同你上邊冇甩妝嗰啲部分連接唔起嚟嘅，所以咧我就會帶支 concealer 點好少，咁你咧就會好似有翻個完整嘅底妝咁噶啦。鼻邊呢啲咧就真係冇辦法，一定要帶少少工具。袋咧擺唔到咁大支掃啊嘛，好似呢啲咧伸縮式嘅唇掃都可以攞嚟推翻開呢啲 crease 咗嘅位。見到邊度有棘咗咧，就沿住條紋咁樣掃翻開。你有掃咧就用個掃點咁咧，就係咁樣推翻開啦。跟住你見到咧，可能眼睫毛液甩咗落嚟啊，呢個 moment 唔好搞佢住。跟住呢啲位，因為你搽咗胭脂啦，唔好用遮瑕膏，就拎出大家嘅粉餅啊，帶支細掃啦。而家有好多旅行掃噶嘛，攞個掃啦，掂下佢就咁樣。咁樣咧，你又可以冚到個油光啦，但係你又唔會遮走咗個胭脂，搞到自己又要帶胭脂帶一紮嘢出街咯。啱啱咧話眼睫毛跌咗落嚟嘅毛毛啊，你可以用個掃反方向咁樣去推走翻條毛噶，條毛就喺呢度啦，都係啦，呢個繼續就直接用粉餅咁樣冚翻嗰個油光就得噶啦，咁樣就搞掂咗補妝啦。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，下次再見。